正平靚正嘅八月光手鐲嚟啦！你哋睇下我手上呢批八月光手鐲，冰冰膠膠咁，幾靚！我喺平洲開手鐲加工廠30幾年啦，好多人都話換東來嘅手鐲又平又靚，我呢一手啊都唔輸蝕噶。等我坐低嚟慢慢睇下先。呢手八月光被真係好冰膠啊，啲顏色白到似皎潔嘅月光，光澤柔和到似蒙上一層薄紗，透過光睇已經泛起微微嘅熒光，未加工都已經溫柔到入心。我而家就去加工一條出嚟，等姊妹們好好咁欣賞下。等我調一調水下。加工之後，成隻手鐲變成咗一輪月光咁，更加潔白無瑕，光澤柔和到似真嘅月光灑落咁。轉一轉手腕，會泛起流水般光滑，恨得隻手纖細優雅，真係溫柔到人心裏邊去。咁靚嘅八月光，各位姊妹有冇睇到心喐喐呢？如果有嘅，就留個圈口俾我啦。